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DJ。我哋今日咧，嚟拍就係我哋會送出我哋係無時無刻，我哋而家係其中嘅時間，我都唔知點解想送出呢條水管。我係 DJ 啊，我哋會送出呢一個雪怪果實。如果你哋好想要嘅話咧，你哋一定訂閱我啦，即係一定要訂閱我啦。我拍唔同好多嘅送嘢片，我一送嘢你哋識訂閱，記住訂閱。我一送嘢你哋識訂閱，留言第一下留言你哋嘅 ID。嗱，我哋咧而家就係會送雪怪啦，雪怪嘅外表好靚啊，好靚啊！我可以吃噶，我會送出雪怪。如果你哋好想真係好想要，你一定要留言啊！你一定要留言啊！如果你哋想要雪怪嘅話，如果你哋超想要雪怪嘅話，一定要留言啊！你一定要留言啊！你哋唔留言呢，你哋就會冇雪怪噶啦。有 ID 一定要 ID， 即係 Roblox 嘅名稱啦，Roblox 嘅名稱。Roblox 嘅名稱，我呢個覺得我個樣係恐怖，你同我都成日噶呢個雪怪。因為冇其他啊，一直都抽到水果。你哋真係好中意雪怪，一定要快啲訂閱我，like subscribe 啊！記住啊，訂閱我同埋like subscribe。嗱，我哋唔可以下集再見喎，我哋而家就再見啦，拜拜！記住訂閱我同埋like subscribe 啊，拜拜！快啲上網撈雪怪，你哋一定要訂閱我，拜拜！